唉，我去入嚟 Skyblock 啦。哦，咦？冇個 Speedus 嘅。咦？我仲喺 Carnage Core 嗰度喎。等我翻落個島做先。喂喂喂喂喂！超啊超啊！收啦！喵！做乜啊？係啦，其實應該賣幾個 Victor Key 出嚟㗎。唔知啊，賣幾多好啊？賣晒俾我啊！咦，一個 Ultra Key 喎。好啊好啊。唔好俾 block 我啦嚇！仲有咩呢？唉，我賣埋剩翻呢個 Victor Key 出嚟啦。誒？咩 spawner？Cow spawner？15 seconds， 多一個 Victor Key。唉，收埋呢個啦，橫掂賣緊一個。3 set lock， 差唔多啦。再攞埋 Kit Member， 得啦。我先見到有條友㗎 Epic PVPs， 一個叫 Enter PVPs， 一個叫 Epic PVPs 喎，應該識㗎，兩個都係飛緊。咦 Epic PVPs 係 Premium 嚟嘅，跟住呢個叫 Ender Beast 嘅 Legend 嚟喎。覆咗未啊你？我覆咗啦，就抽晒啦，仲賣緊個 Unscramble 攞翻嚟嘅添。幾多錢添？睇 H 咯。成25000蚊。25K 啊！你讀咩啊你？我基本上手 key 都會賣25K 出去噶啦。係去 Carnage Core 嗰度攞嘢。/IS 都係冇喎，擺低啲嘢先。
嘟嘟嘟嘟嘟我喺度剪緊啲草啊，係 moss 啊嗰啲，剪緊啲 moss。吓？咩叫剪 moss 啊？即係佢生咗出嚟，跟住我咪剪佢咯。羊毛啊？你講？你係咪講羊毛啊？唔係啊，moss 啊，藤啊。哦，fines。唉，原來係咁。一樣啫。估鳩佢剪頭髮咯。 45K 賣咁嘅 Diamond Pickaxe 有冇貴嗰啲啊？A 7 member X Silk Touch 賣50K， 會有人賣 Silk Touch 賣50K， 但係隔離個 Diamond Pickaxe 就有 Silk Touch Efficiency 4同埋 Breaking 3，但係淨係賣45K。跟住有 Silk Touch Enchanted Book 賣50K 咯，做乜啊？貴咁多嘅。唉，好頹啊！我要慳錢啊最近，點解咁講？因為我要買好多嘢，遲啲吓？嗱呢？即係喺呢個 game 入邊，現實生活我聽日就會使晒啲錢出去噶啦。我要買新電腦，因為有啲咁嘅事。係啊，部機好慢。我買個顯卡啫，冇嘢嘅。哼，買部顯卡再買個新 mon 咯，個 mon 細得滯。你係咪用電腦玩啊？部電腦即係個 mon。 Which island levels up？ 我呢個咦，小培剛上咗線喎。原來係咁？咦，小回光你有佢咩嘢咩？有啊，吓？Sponge 啊？呢粒 sponge 就擺住喺啲箱嗰度喺度咯，唔想攞住個珍貴嘅 sponge 周圍走。咦，你定一個 build challenge 嘅？哇！你睇下 Minecraft 42.8 seconds 喎。是但啦。小培剛係咁打俾我，我係咁 cut 佢先。咁點解唔買佢打俾我啫？咦？點解我有個 Iron Pickaxe 嘅？啊係喎，啱啱個 challenge。Hello，乜柒啊你 Hello， Hello， ？Hello，哎呀，咦？小回光咩啊？你我個 Skype 啊？啊？好啊，好啊。你哋都唔同等陣先 channel 嘅 add 嚟都冇用啦。乜嘢唔同 channel 啊？等陣先，咩叫唔同 channel 先？嗱，你哋講啲嘢又唔啱啦，個得啦 YouTube 又唔同 channel 嗌佢收啦，嗌麥子要收啊！小培剛有我小培剛有6個我已 subscriber 嘅都有，好勁㗎。 8個啊，8個啊。好啊好啊其中一個我嚟㗎嘛。你係取消 connect 咗啦 request 你咩嚟㗎？嘅？咩叫 connect request 啊？有冇人知我聽日會使晒啲錢出去。 ？Connect request 唔知喎，未聽過。 ？Connect re 哦係呢個好啦好啦， OK，啊咁啊 at 咗，咁咪 at 到咯。係咯，唔知邊個話好難 at 嘅咧嚇？邊個咧？頭先話邊個話 at 嚟都冇用嘅話嚇？哦係啊，某個叫麥志浩嘅傻仔啊，係啊，傻仔啊，好係咯係咯係咯柒頭嚟嘅佢。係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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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知邊個嚟嘅咧？可係咯，係咯，唔知咧嚇。仆仆地街嗰條友咧，係咯，好憎佢㗎，我冚家產嚟㗎佢。係我都係啊。你都憎佢啊？係啊，咦？點解咁憎佢嘅？
啊？因為佢個頭上面印咗一個字啊嘛。哦，我知個柒字啊嘛。係咯，咪就係咁咯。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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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啊，好啊，你啱乜鬼啊？抽個 mega crit 有三 step 草啫，冇嘢嘅。咁又點啊？係咯，冇嘢㗎。送俾你好冇？咩啊？隻兔仔嘅，得個懟冧佢先。邊度有兔仔啊？個 spawn 點？唔知做乜撚嘢嘅。我個 spawn 點？柒撚鳩死啦！講乜啊你？粗口。好啊，好啊。咦，落唔到去嘅？係落到啦。攞翻幾個箱出嚟。我啲箱擺邊啊？即係個 Anvil 嚟用下。嗯，你個 Anvil 爆咗咩？唔係啊，咁你用我嗰個做咩啊？咁咪要借嘅，因為咪係，係咯，未爆唔使借啦。咪係。我有3個嘅，有一個爆咗。咁仲有2個咧？你哋唔想用？點解唔用嘅？留翻。你要留翻做乜啊？你 No Yen 度執鐵啊嘛？知唔知邊個 No Yen 啊？睇佢都唔知㗎啦。咁講唔講啊？唔講。唔講啊？好啊，好啊。佢都咁我唔講啊。佢都冇玩呢啲嘢，冇我哋咁戇鳩玩 Minecraft。嚇，買 Minecraft 係戇鳩嘅咩？唔算太咯。係唔知邊個人講咯？不過都嗰個咧姓麥嗰個咧，唔不過對知我嚟講都夠夠。咩啊？係啊，係啊，麥 XX 啊，X 字 X 啊，XX 號啊，麥字 X 啊，麥 X 號啊，X 字號啊，麥字號啊，唉唔係佢啊。係咯係咯係咯。唉，個老細又 update 緊。咁啊，邊乜嘢 update 緊啊？老石戰機啫。機啊！你個腦 update 緊乜嘢啊？啊，你可以咁聽嘅。乜嘢叫你個腦 update 緊啊？啲 cactus 都唔生嘅。Scam。呢個 premium 仲多錢幾倍過個 legend 喎。第一個 premium 你吹得佢漲咩？多過 legend 成17倍錢喎，真係係咪戇啊？成17倍錢 legend 唔係應該多錢嘅咩？唔一定㗎。哎呀啦！蕭匯光個島係咩啊？即係葉漢華個佬都。蕭匯光你玩緊咩啊？咩啊？你玩緊咩啊？老石戰機咯，佢仲玩乜啊？紅石戰機嗱呢？我上金網。咩網啊？鹹網啊？你當住係先啦。即係啦，唉！知唔知邊個劉思維啊？哦，成你咯日上鹹網嗰個嘛。係啊，佢今日 free 堂咪個話有個你咪係佢咯。咪有個4格漫畫咪咩反18禁嗰個咩類似嗰啲。佢真係畫咗出嚟嘛？係啊，你又知嘅？估到啦呢啲，講得係佢，嗬係咯。條友啊！你啱乜鬼？好頹啊！你啱乜鬼啊？要呼翻啲頹氣出嚟，唔係頹得就會死㗎。會嘅咩？你不嬲都話好頹啊，好頹啊㗎啦！真係
你估我唔知啊？咁又係推開。知就好啦，咁你仲要敷頹氣出嚟，咁係咯敷嚟都冇用你敷完頹氣，你咪又中頹，仲頹過頹優添啊！係啦。係啦。啱啦。咪係呢啲連周偉倫都冇得比起上個偉倫啊！咩啊？講一次。周偉倫都比唔上個偉倫啦，係嘛OK。係 OP。啊係 OP。OK。O 乜 K 啊？O 麥當勞吃啊飯啊！EIO。屌你係老母！收啦你，收啦你皮啦！哦，麥當勞吃啦飯，屌出你老母！咦，未有人買過 Factor Key 啊？咦，唔係話我買咗咯喎？喂，佢賣35K 一個 Factor Key 喎！喂，咪知我哪有就咪樣啊？咁貴嘅，邊有人買啊？啫，吹得佢脹咩你？吹得嘴脹啊！真啊！我諗住買 Overwatch 啊，咩 Overwatch 啊？乜嘢 Watch 啊？爐石戰記公司出嘅一個新 game。係啊，嗰個 OK，因為你 download 咗佢之後咧，老實會送個卡包唔係啊，唔知俾你，爐石唔係卡背俾你。唔係 download 噶，買噶，要錢噶。但而你冇啊嘛？但好玩到黐孖肺喎個 game。我知佢要錢，而你冇啊嘛？有錢過你咪得咯。你冇錢㗎啦你。有幾多積蓄啊？我有490K 啊，你呢？唔係啊，嘅。真實啊！真咩嘢實啊？我有490K，我咪同你講咗咯，戇殘。你信滔滔啦，滔滔真係有嘅。係我。佢老母冇錢啊嘛，佢老豆冇錢啊嘛。哇！邊個咁講㗎你？咪係雖然我都好窮。咁收啊你！真正有錢嘅蕭佩江啦。真正有錢嘅係麥志豪就真。真正有錢嘅Jordan 風啊！真正有錢嘅係李嘉誠啊！真正有錢嘅係 Bill Gates啊！識咩啊？你識條毛啊？你去佢屋企打劫一笨。唔啊！我唔做犯法嘢㗎。乜鬼啊你？唔得啊！唔啊！唔啊！石是你嘅。我係今朝唔知咩，有堆嘢喺度。石是你嘅。石是你嘅。喺度播啲江南 style。係啊，今宵隔離嗰度猛咁播江南 style 啊。係咩？隔離公園啊。哦，明白。係喎，我記得啦。依家先知啊！哇！靚好多呢幅相，係。去試下攞煙度執鐵先。點解會帶 H Swap 㗎？唔係 IS Swap 咩？真係。
聽日去高登。哇！你睇下，你睇下，你睇下，依家啲24個 Iron Golem，依家又哎呀 Iron Potato 個頭真係喂 No End 又起新嘢咯喎！哇！七彩 Beacon 哇咁得閒整七彩 beacon，係啊，嗯，知唔知啊？嗯係用，唉算啦，冇嘢。冇嘢 OK。你 ON9啊？咦，64 sofa 係1200喎。咁我又去 shop 度睇下先。頭，你唔係咩？我免費俾你打啊！買講咩啊呢啲咯， ？OK，講呢啲。 8乘150，一即係4乘300，即係1200。咦，真係有 profit 喎，真係。我呢度免費俾你打啊！個島打你條毛！唔要算，係見陳俊樂都冚家產嘅啦。收啦，陳俊樂唔係冚家產係咩啊？皮咯。哦。Spider Eye 8個375啊 Leather 16件就200蚊，都有200蚊。Leather 咁貴嘅咩？嗯。Welcome UHCS， 有條叫 UHC 啊，有啲咁嘅咩？有啲咁嘅嘢嘅咩？唉，買晒。
咩聲啊？鬼知咩？聽到啲當當當當當咁嘅聲啊！咪係我唔知喎，我都聽到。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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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咚咚咚咚咚。哇！平到你老母啊！好啊！跟拋就576個5000蚊。哼，No 煙度冇得再買 Iron Spawn 啊個嘢咯。22.5K 係唔係買啊？7、8、9、10、11、12、13， 4.6875做咩啊你？計嘢咯。一隻隻咩啊？冇嘢，你玩爐石啊？唔係咯。明顯係啦。 update 緊嘅。我喺 No 煙嗰度買，真係好，我諗到我諗到我要撳啲咩？點解你兩個仲打緊飛機。咁耐啊？你話咧？咁耐都未咩啊？打完啊？係咯，咁耐都未打完啊？係咯，呵呵，唉，咁啊證明咗呢條飛機係雷嘅咯。係咯，就係咁啫嘛。係啦，就是這樣了。誒？喂？我做咩又多啊？唔知喎，我啱啱突然之間聽唔到你哋喎，所以我咪另外打過嚟咯。我聽唔到兩個人講嘢啊！咪只有依家同你講緊嘢啊！我聽唔到麥志又講咩，聽唔到古樂行講咩。咁我再打翻俾麥子豪度先。喂，咁又飆翻嚟啦。B 時，佢寫 B 時喎。佢究竟做咩啊？唔知佢啊。咦，佢打緊字喎。係咩？你打咩啊咁？冇 ，no thanks good talk，冇嘢好講。哦，講埋個咁垃圾嘅一句嘢。哎，咁我試下再加翻佢落嚟先。仲係 B 時啊！佢同你通緊話咩？小福哥，咩啊？
佢同你通緊話咩？因為佢會係 busy 嘅。我聽唔清楚你講咩話。你依家有冇同佢連講緊啊？講緊嘢啊？有啊？有冇同佢講嘢啊？冇啊。誒？咁佢做咩啊？得你要。你上唔上到 server 㗎咩 server？ ？Minecraft 嘅 server 咯，唔知啊，上唔上到啫？可能得嘅。如果上到嘅話 ，Dehive 啊，不如等我揾翻個 Minecraft 出嚟先，等，我唔知收咗去邊。其實你可以，係揾出嚟㗎。我真係收得好入啊！我啱啱見到啦，我開翻先啦。Hello，你求其俾個 server 名睇我入唔入到？呢個 server 名咩嘢求其啊？咩？睇下先 ，EU dot hive MC dot 啱嘅，係冇得求。係多乜嘢咧？睇先，呀，你是但其中一個。唔係，係呢個，係呢個 server 呢個 address。Dehive MC dot EU。哦，呢個就係個 address。係。哦，好嘅。address。我實 direct 入去先。等陣啊。Dehive is in maintenance mode 啊！哎呀，呢個 server 喺度整緊喎，咁上 Hypixel 啦，就即係話我而家應該入唔到嚟啊！因為佢係維修緊嘛，咁就呢個啦。MC dot hive 呢個。哦 ，MC Hypixel，OK，等陣。咁我又入啦。我唔包保一定入到㗎。好啊，依家入到啦。等先，閃走咗先。等陣。Hypixel.net。有冇串錯先？Hypixel 好啦，入去。點啊？你用緊翻版㗎嘛？嗬。係 End of Stream，End of Stream 喎。中文嚟嘅。即係 stream 即係佢咩網絡通訊就會傳送一堆數據嘛。咁佢閲讀到嗰串數據嘅最尾冇嘢再讀，就會出呢個 end of stream exception。不過冇理由會出呢個㗎。做咩啊？咩聲啊？冇啊，就係咩？咩聲啊？咩聲？唔係你嗰邊嚟嘅咩 ？V 嗡嗡咯，呢個 V 嗡嗡嘅聲咯。我呢度冇喎。咩話？我呢度冇呢啲咁嘅聲喎。係咩？又嚟咯喎。有咩 ？V 嗡嗡喎。cannot reach 個 server。喺度 V 嗡嗡啊！猛咁喺度 V 嗡嗡啊！lost server 嘛 ，connection lost 同埋 cannot reach 個 server。咁啊，你 connect 唔到嗰個話咧，咁就呢個啦，試埋呢個。好㗎，好啊。哦。記得用1.8或者1.9喎。咩話？咩100幾喎？記得最好用1.9喎。即係你1.8係用都得嘅，不過你1.7嘅話就唔得啦。哇！呢個 connection 仲勁喎，佢寫 internal exception java.net.socket exception。哎呀，你喺上面你分享螢幕啦，通話分享我啲螢幕，或者英文嘅話係 call share screens 咯。好啊，等陣
我求其揾個睇下先。喺個 Skype 上面通話，啊見到然之後分享我的熒幕，或者叫英文嘅話係 call，然之後係 share screens。見唔到呢嚿嘢？見唔到呢嚿嘢？見唔到？ Connection reset， 咁你入過去咯，試下入過去啊！咦，你部電腦慢咗1分鐘喎個時間。咩話？咩？我依家電腦1753，你部電腦1752。呢家究竟係咪？點解我見唔到你個 Minecraft？你個 Minecraft 畫面一片黑暗嘅咧？我聽唔到喎，你講咩啊？即係我，得啦，有翻啦。咁你一係入過去，咁 join connection reset 啊？呢個係 Minecraft，你撳 cancel 啊，即係出翻去主畫面。1.5.2，唔怪之入唔到啦，真係。原來你用緊1.5.2啊？係啊。唔怪得知入唔到啦，即係，知唔知有一個我上網揾下有冇1.5嘅 1.5.2嘅 server， 我抄下有冇先，真係。你竟然用緊1.5.2？係啊。起碼有啲翻版都可以上到嚟1.9啊嘛，你仲用緊1.5.2，真係。咁冇啊嘛，揾唔到啊。冇嘢好講。揾唔到啊嘛。個咩好似叫咩 X 唔知乜嘢 team 嗰個咧？咩啊？個唔知咩 X 唔知邊個 team 嗰啲就真係嗰啲翻版都 OK 嘅，因為可以至少可以上到1.8、1.9嗰啲。佢哋仲自創咗一個翻版先入到嘅 server 添啊！唉，算啦，1.5又幫唔到你喎。睇下先 ，Minecraft server 是1.5.2。呢啲全部新嘅喎。有冇啊？你一係上呢個啦，呢個係1.5.2嘅。哦，好啊。咦？係。哦，OK，見到。試下呢個，不過而家用1.9就入唔到1.5.2噶啦。等陣先。等陣個 copy 翻去。你試下。好，再 logging in 入咗去咯。你真係入到啊？入到啊！玩咩㗎？呢個我唔知喎，因為我係隨便炒過嘅啫喎。認真啊！點玩啊？好啦，我依家用1.5.2入翻嚟。哦，哇，正啊喂！我依家用1.5.2入翻嚟先。哇，好正啊喂！都話我依家用1.5.2入翻嚟咯。好，真係佢寫住 log in time out。吓？入過，唔緊要，入到。喂，得我個嘅喂。1.5.2 save profile。加 Gary 你揾啊？等陣，我依家試下，我用1.5.2究竟入唔入到去？真係。我做乜啊？你點解喐唔到嘅喂？咩喐唔到啊？完全喐唔到喎，我連擰個頭都擰唔到。你有 time out 啊？咁啊？試下。我依家試下用1.5.2入嚟先。佢揾到呢個 network 㗎，佢揾到㗎，好試下，我試下攞裝 server 去直接攞入嚟先。揾下加
我先，我喺呢個 Minecraft 反而家，喂，我諗佢係拎住咗咯。咦，我入到嚟㗎。我喺入邊行唔到路啊！講真㗎，連個頭都擰唔到啊！一擰 register 就 password confirm password 做乜啊？喺猶太貓上，咁我真係話佢係2372%喎。咩叫2372啊？佢係有個我唔知啊。咦係喎，又落我都 log in time out 喎。係啊，可能係個 server 極度唔 OK 啊！哇！但係有好多都唔係英文喎。喂，全部唔係英文嘅。呢個好似真係唔 OK，其實講真我覺得。我用1.5.2入翻嚟先至知，原來真係咁唔 OK。係。咁我試下呢一個，我自己入唔入到去先。哇！呢個棍，哇！呢個勁啊，真係。勁？有咩咁勁？勁到咧，我完全唔係英文嘅，我睇唔明咯，我抄過另嗰個咯。哦，好啊。你有咩 server 你覺得 OK 嘅，咁你直接係咁訂翻俾我得㗎啦。喂，冇一個係英文嘅。你都係 copy 到㗎嘛？哇！呢啲究竟有邊一個係英文㗎？冇一個英文嘅咯。Block drop 幾得意啊！呢個我試下入唔入到去先。做乜勁啊？點解我用1.5.2都入唔到去嘅？You don't have Forge mod loader installed。哇！咩啊？喂，1.5啲 server 真係冇一個好喎。係咩？因為我啱啱揾到呢一個係要求你用 Forge，即係要唉。咩啊？聽唔清楚。一定要有個 mod 呢一個 mod installer 去做，真係。咁我就用呢個啦。哇！究竟有邊個英文㗎？唉，冇一個英文嘅。我用 direct connect 啦，真係。你用咩啊？用 direct connect 唔用 S server 啦。哦，明白。咩叫 register password 啊？我一再入過去頭先嗰個直到死嘅嗰個。係喎，佢好可能要你 register 你個乜嘢嘢 /register 得啦，原來你用 /register 個 block job。password 係咩啊？唔係你要打個 password 你記得個咯，可能因為你可能重新入嚟嘅時候，你又要打多次嘛。我會話 block jobs letter 點啊？入到嚟未啊？我諗我仲要，咪先，你再打個。
有冇搞到呢一個嘅跑唔得咩？，真係入唔到啊！呢個太過唔掂啊！佢哋究竟入唔入到嚟㗎？咩？究竟入唔入到嚟啫？入唔到，嗱呢？入咗去，但係就會彈翻出嚟。係咪因為你冇打到 Stash Register 咋？冇理由嘅。唉，我諗到個方法，我想講佢打出入去個 schedule 先，即係陣間先再 copy 翻出嚟。好啊好啊。好，喂，唔好意思啊，要自己咦？有笑邊個喺度 V 嗡嗡啊？我唔知喎。邊個喺度 V 嗡嗡啊？哇！真係先，有個 copy。咁就殺咗條友啦。哇！冇 pickaxe 喎，點算呢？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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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5冇得跑嘅咩？真係哇！條友真係我冇得掘嘢嘅。哦，呵。真係究竟邊度有 pickaxe 啊？我有喎，真係好笑。我自己有 pickaxe，但係我又唔用。Emerald block 做咩嘅？我都唔知。噔噔噔噔噔噔。呵，8分鐘嘅。哇！你喂，搞掂我入咗去啦，啊入到啦！
這是攞件啊，仲真係喺入邊行緊啊！而家好啦，等我去邊個先？哇，好好啊！Get creative in creative 係咪即係起嘢咧？有啲興趣咦，你入到嚟咩？入咗啦。好啊，咁咦，我變咗做 survival，我唔緊要啦，行入去先。我行咗去其中一個一個 set 法，我又過嚟啊。我即係頭先嗰個好極都唔穩定嗰個咧，我去咗 creative 嗰個，即係creative 啊，咁我又過嚟先。好啊，我等你啊，我遲啲會轉埋個 skin 噶啦，遲啲得閒先。你個 skin 係咩樣㗎？因為因為我本身係1.9個 skins， 係用咗 Alex 個 model， 所以依家用翻 Steve 又會好核突。算啦，所以唔好問。唔緊要，我等埋你先啦。你係 Steve 啊嘛，我會認得你嘅。你喺邊啊？你喺一個係你攞個指南針，你會見到個我 creative 知啊，我喺 creative 度啊。creative in creative，即係你入去嗰個 creative portal 嗰度啊。咁你喺邊啊？我喺個 portal 度，portal 入咗去之後隔離咯，喺個山出嚟隔離嘅咯。哦，你係阿蕭啊？係啊，我啊你喺邊度啊？一個勁核突嘅 skin 度咯。你個 username 係咩啊？呢個勁核突嘅 skin 啊！呢個你喺我邊度啊？哦，喺正我，見到你啦。勁核突嘅 skin 啊！聽唔聽到啊？即係哦，即係 Happy Pick 375嗰個。啊哈！哦，OK，明白。好啊，你做乜唔飛啊？係啦，slash 唔知係咩 claim 話我第一次入到 server，好開心。係我講真嘅，真係。睇下先，我睇下我嗰個。嗰個叫做叫 plot slash plot， 係啊係啊。我睇下我嗰個，我 check 係 K， 我撳咗。You can 好喎呢個，好啦，我使佢 hi 喺度先 hi。我可唔可以打折你都殺晒所有人㗎？你冇權限，係咩？淨可以咁講。哦，即係，佢個日頭都唔轉喎，係咪啊？ set 咗咩嘛？但係1.5好似冇得 set 嘅喎，我睇下而家有幾多人先。因為佢用 command block 猛咁喺度 set 個 time 咯。哦，咁都識咩啫你？係，明白。我冇權限用，除咗我可以用個 crafting table，個 anvil 都冇得用。你過嚟睇，過嚟睇你啦。呢度出面啊！我出嚟。睇呢個，嗰個，呢個。哦，咦？呢個咩字嚟？呢個咩好似咩奇我嚟笑啲黑人用嘅字嘛？我哋好似係。可唔可以喺度起嘢嘅咧？咩你要 slash plot， 然之後 claim 咗先得噶嘛？係咪啊？你 slash plot 啊 ，plot 啊。哦，我知 plot 之後點啊？入咯，咁佢又會俾啲 command 嘢你用噶啦。哦，等下先。OK。先 claim the current plot you are standing。哦。但係你要冇人 claim 咗先至可以 claim 咯。哇！但係我呢個已經應該有人 claim 咗。喂，咁我 claim 咁呢個。用運嘅。我應該 claim 呢個，幾好玩喎！我幾中意。咩 ban item？ Plot me auto。睇下先，佢嗰個乜嘢 ？Plot me auto claim the next available。Plot me 就我唔理啦，總之我遲啲先。好啦，起嘢啦。咩啊？佢有個斜口。你要 slash plot me， 然之後乜嘢嘢嘛？係啊，斜口 fold。哦，緊要啊！我起嘢先。我中意攞石英嚟起嘢，啲石英我覺得幾靚，之後加埋係喎，你攞咩 texture pack 㗎？texture pack 啊。係啊，
起咩咧？我依家1.5.2我用唔到 texture pack 噶噃，有我1.5用咗，我有 download 咗幾個。我唔用1.5.2，我用1.9、1.8、1.9嗰啲噶。鬼似你咩？用1.5.2。OK。你個依家 plot 個 plot 係 slash plot。喎。就 claim 要係咩？ claim 咗呢塊地佢。係咪 plot？我睇下 this plot is already owned。啊，already owned。哦，唔明白點整啊！嗰時我睇多次先，我睇多次 plot 嗰度有咩指令 plot。 plot。點解係 V 混混啊？唔知咧，我都唔知啊。睇下先，auto 係咪要有個 world 咁樣㗎？真係。呢個我唔知喎。plot me auto world。真係。auto。D。哦，你 claim 咗未啊？我 claim 咗一。咁我 T 過嚟啦。我啱啱咧我啱啱一 claim 完之後，佢就將我傳送咗去而家我企緊嘅呢個位。係啊，係咁噶。我而家企咗喺條路中間，我唔知係左邊嗰塊定右邊嗰塊。你試下有冇得 break 咗啲 block 咪知咯。啊，我知邊邊啊，係右邊。OK，等下你開 TV 過嚟啊。我咪 slash TPA 咯，你要 accept 個。嚇，我以為 shut 嘅咩？ slash TPA accept 啊嘛，如果有人用 slash TPA 過嚟，佢會同你講會有個 request，然之後就 accept 係 ACC 嗰個嘛。冇錯。accept ACC EPT 係咪？差唔多啦。I do not have the access to you to that command。咦？係咪咁啊？有啲咁嘅事，我依家再 request。原來我自己打錯我。你打咗咩啊 ？slash TP 啊？你打咗？係 slash TPA 喎。我多咗空格啊。slash 得啦，OK，好啊係啦，係唔好意思啊。咁你諗差唔多啦。呢個咪有叫做有一個 server 咯，只一個1.5.2嘅。唔緊要。我有啲唔中意嘅就係佢整到個 skin 勁核突。呢個你啊？依家咪自由緊想算點啊？做咩啊？做咩啊？依家咪自由算點啊？又唔打翻嚟，我依家再打多一次先。咩料？做乜事？哦，唔係冇事，咁咪。咦！我嗰個 Minecraft 突然之間好似 crash 咗，突然間變咗黑屏 Minecraft。我仲見到你喺度嘅喎。係啊，我知道呢個問題。我有冇喺度喐嚟喐去啊？冇。你應該係 lost 咗 connection， 即係失去聯絡。係我成個 Minecraft 黑屏啊，所以即當你 Minecraft 會黑屏嘅咩？我未試過喎。係啊，真係成個黑色㗎咋，所以我諗我要 restart。好啊。你 discon 咗啦。係啊，我知，因為我要 restart 咗佢。唔 restart 我就。其實我都唔明佢會搞埋使咁嘅嘢嘅咩？唔緊要啊，我 register 咗，係咪要再？使唔使再入？使唔使再 register？你入翻去嘅時候，你度 slash log in 唔知乜嘢或者唔知乜嘢，佢會同你講嘅喎。係啊，好啊。我最好揾個位睇下先。我喺你隔離 claim 咗個 plot 啊。好喺正我隔離，好啊。我等我入翻嚟先 ，logging in 啊。我要 log in。
log login 打錯嘢添。383同373都唔俾用啊！ in 誒 OK log in 咗啦。等我翻嚟先。等我陣。哇！好快啊，跑得。好中意跑得咁快。我等我校翻個全屏幕先。係啦，我入嚟係。哦，你喺嗰邊。喂？吓我啱啱有少少？Hello。聲音嗰個其實嘅。估唔到你翻晚都照入到喎。係啊，我都覺得好開心。鬥羅香呢，我覺得同啲石英好夾嘅。同石英好夾啊！係啊，石英好夾。我諗啦，睇下先，應該我 redstone。咦 redstone 唔俾用啊？係咩？唔俾用啊？唔俾用手，唔俾用 redstone items 啊！真係啊！我試下先，都有。唔俾用 redstone repeater 同 comparator 喎。我就係咁就話。redstone block 都冇得用。連 redstone dust 都冇啊？冇。trap 多就應該。出多有。我有一個 daylight sensor 係用到嘅。trap 多有得用，我啱啱睇到。redstone lamp 咁呢個有。用到。我見到有。redstone torch 咧係唔俾用嘅。好似唔得啦，係啦。lava 都唔得啦。lava 得嘅喎，lava 用到，lava 用到。咁好啊！都好喎，咁好嘅話。piston 啊應該唔得啦。，piston 唔俾。係咯，好明顯啦呢個。 sticky piston 一樣唔一俾樣㗎啦。 ，note block 唔應該得俾嘅，note block 唔俾都唔俾啊！唉， ，dispenser 一樣唔得即係我哋可唔可以用普通嗰啲多，wooden door 俾？iron 多咧，我好想知。 ，iron door 都俾。好嘢就啱晒啦。再周圍試下先 ，button 咧，唔係我1.2未可以將 button 擺喺地下嘅喎。你可以擺個有一 block 個 block 喺度。擺個 block，要擺個 button 用到 ，tripwire hook 應該唔得啦，應該。tripwire hook 用到喎，用到啊？冇錯。咁我又試下整一個唔使用 redstone 嘅 redstone mechanism 先，係咪啊？試下先，哈哈哈哈！冇可能噶噃。ground items 試下先。咦？會唔使用 redstone 嘅 redstone mechanism 啊？係咩？我過嚟睇下先。一個redstone lab 識着啊，好勁啊，好棍啊！哦，好啊。係啊，你試下行過去睇下，你試下行落去睇下。我知有幾多條繩啦。你試下行落去睇，咦？你都 activate 到啊，咁就好啦，正合我意啊！咦？有人都想 TP 過嚟我度喎。我係整唔到，我係喐唔到你嗰個。咁我 accept 咗佢啦。我係喐唔到你個 lever 啫嘛。係呢塊喐唔到嘅。唔可以搞人哋個 lever，唔可以搞人，唔可以咁搞人哋嗰支嘢㗎。唔係，我明嘅。喂，呢條阻住我啊！可唔可以 TP 人哋走啊？條友？可唔可以 TP 人哋走啊？佢阻住我啊！TP 唔得，TP 走唔得。但係佢俾搬嘢我啊！佢係咪寫咗嘢啊 ？book and crew 等我睇先。佢應該有寫嘢。咦？有邊個係 V 運運啊？邊個喺度 V 運運啊？我點樣 at 佢啊？咦 ？pressure plate 用到。stone pressure plate 照用到。咦 ？pressure plate 都用到啊？
pressure plate 都用到， pressure plate 用到。好咦 OK。咦唔見咗嘅？係咪我打爆咗咧？ pressure plate 用唔到係一個好好嘅，咦唔係喎，其實用到噶係啊，咁就好啦。噃。我依家咪擺咗幾個喺度試咯。但係 redstone dust 就唔得啦，因為費事整晒啲 redstone clock 喺度叻晒成個 server 啊嘛。係啊，而且呢個1.5.2嚟嘅啫。但係問題 redstone block 都唔得嘛 ，piston 都唔俾用嘛。piston 係啊，piston 佢又係一擺嘅話，係攞喺手上好似冇問題，但係一擺嘅時候又會咩嘅喎？係啊，所以都唔俾我而家起緊嘢咯，起緊啲好簡 potion 都唔俾用 ，spawn egg 一樣唔俾。 spawn 力嚇，梗係啦，呢個和平世界。但係問題 potion 唔俾嘛 potion ，potion 你一飲嘅話就唔得噶啦。係喎最緊要係 hopper 用唔用得先，lava 用唔用得先 hopper 唔得，不 lava ，lava 好緊要。哇，得喎 lava 得啊，lava 得啊，lava 得啊。 OK 喎，OK 喎，OK。lava 得，咁另外就擺 water。誒，冇 cobblestone 嘅。哦。啊，條友又阻住我啦，哎呀！咁咪唔 OK 咯。係佢真係阻住我起嘢喎，佢可能就係想阻住你嘅咋。冇理由嘅喎。話唔定佢真係想阻住你做嘅嘢嘅咋。是但啦，其實冇乜所謂嘅。我，如果佢真係係咁要企喺嗰個位咧，我咪起咗隔離嗰啲先啦。等佢走咗，咪起埋嗰個角落頭咯。但係咧，真係玩人嗰啲咧，係1個鐘都唔走噶。但係但係佢而家飛起咗啦。Server closed。玩啊唔係佢入翻嚟啊。 ！Connection reset。何？哎 plot drop slash log in A B C D E F。我係 OK，入翻去先。好，等入翻去。哇！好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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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呵呵，哎，我去個廁所先。好，我等一等你啊，等我去嗰邊自己做。我成日入嚟呢個 creative 呢個 world 咧，點解咁多回音嘅？我呢邊。冇乜事喎，而家佢又阻住我啦。唔好咁氣，OK。Hello。 Hello。我又翻嚟啦。好啊。哇！我想我幫你整一整你嗰度啲水啊。係我好似唔得噶嗬。唔得。除非有 access 啫嘛，係咪？除非有 access 咯。除非係咯。嗱呢度好嚴重喎。會。咦 ？Sponge 用到嘅咩？乜？係咯。我唔知嘅。係咯，1.5.2未用到嘅喎。我也這樣説。係咯。可能係佢哋自己係用啲咩 mod 之類嗰啲嘢加入去過。係咯，哇好啊！咁就冇洗水啦。喂，不跟住啲 lava 都要清下。lava 就，哎呀！你喺呢個，你喺呢度。哇！你好型喎，幾好玩喎！我陣間試下先。我唔知點解佢會咁。好型喎，真係。係咯。堅型棍，講真。哇！等我起埋呢邊牆先。會。其實呢幅地幾大？我明啦，可能因為有個 sponge 喺左緊啊。
係啊，所以佢淨係可以俾啲隔離嘅。嚇，因為有個 sponge 喺附近係啦，嘅，佢唔俾我明啊。俾佢留你啊。睇呢啲係啊，散一晒啦。喺個 sponge 嗰個位置嗰度即刻唔入得去，啊，有啲力添而家覺得。原來係因為個 sponge 啊，同埋佢個 mod 設計得唔好，啊，好力啊！等陣先。佢哋個 mod 設計得唔好，所以咪會咁咯。係，我都覺得係。但係咦，我打爆翻個 sponge 嘅話，啲水都係留喺度可能嗰個咩 bug detector 咁樣，類似差唔多。喎，唔係人哋唔係用 BUD 㗎，我唔識嘢。人哋直情用 mod 㗎，咪唔一定識條 mod 毛嘅。咩？係啊，係一定係 mod 嘅。喂，一 update 咗就即刻全部出翻晒嚟，呢個幾好玩喎。OK 啊，呢個世界非常之舒服。問題係紅石用唔用得，已經係啦好失望。呢個就係一個小問題，唔係應該大問題之間。為咗唔力機，會。哇！呢幅牆就太大啦。啊，好幅牆難呢？咪係啊！我指呢邊啊嘛。好啊！咦？我唔係隔少咗格，我冇。再周圍擺多少少水先。好啦，哇！起埋過去呢邊先。我1.8都有喎。 1.8都得喎。係咯，1.8。咦？有個 free 1.8 launcher 係喎。但我都有本身1.8先得嘅，所以我都有個1.8 launcher，我諗如果佢指1.8 launcher，我應該幫你 download 埋1.8噶嘛。又唔係咁講喎。試下啦，我有正版，我係正版，所以就冇問你題。一定入到嘅。除非好似嗰一個 connection loss 嘅 server 咁樣，你明嘅。明白晒，當然就幾高。哎呀 ，update 晒啲水啦，好失望。呢度有窿。係喎，見到啦。update 晒啲水啊，好失望啊！四格。我睇下佢有冇裝 World Edit 先。咦，佢哋有裝 World Edit 喎。哇！點玩嘅 World Edit？我唔識玩嘅。你要有 permission 先得，咁就梗係啦。咁我哋有冇？唔知係 admin 或者 OP 先用得啊嘛。哦。但係如果你試下係打呢一個嘅 command，因為如果你係試下打一個 World Edit 嘅 command 嘅話咧，咁就係咪兩個係咪因為兩個？即係因為佢會同你講你冇 permission 去用佢，而唔係揾唔到呢個 command，所以就知道係有裝到咯。哦。但我頭先咧，我打 TP 即係 accept 咧，我多咗空格，佢都係話我冇 permission 嘅。因為你本身冇 permission 去 slash TP 咯，要用佢另外一個 TPA 咯。明白晒。因為你用 TPA， 因為你用 TP 嘅話，你又唔使經人 accept 啊嘛。哦，係。你用 TPA 嘅話，人哋就要 accept 咗你先至入到去嘛。叫做一個。我嗰陣時係 accept 你個 TP 啊，嗰陣時佢就話，我就係因為 TP 就唔使空格就 accept 噶嘛，差唔多啦。我就多咗空格。咦？呢個叫麥字號嘅人，做咩啊？究竟？咦？做乜啊？喂，喂，你好。啱啱唔知搞乜，係可能係咪啲即係成個滑嘟嘟咁滑嘟嘟， OK。比滑嘟嘟仲滑嘟嘟啊！係咯，滑嘟嘟。
咩唔知啲人話咗隻麥當勞唔知邊條友嘛？唉，唔好理佢啦。唉，呢啲唉鬼知咩呢啲？啊呢個問題，嗯，ground item 即係咪真係嗰啲 entity 嚟㗎？佢指嘅，關 item 即係掟喺地下上面嘅物件咯。即係 item 係 entity 嚟㗎。OK，明白晒。唔好意思，有少少唔掂啊！嗰啲普通哇！效率咁高嘅你，咩啊？你起得咁快？我咩都係呢幾種材料啫，而且我係擺喺頭幾個 hot key 咁就唔使啊轉嚟轉去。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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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啊！係啦咦會向 OK 嗰邊 spread 啊？哎呀，又係呢個。做乜事？點解咁多人上 TP 過嚟嘅咧？哇！睇你見你勁咯，應該。你覺得我呢嚿嘢嗱，我淨係睇過邊一口，你覺嚿嘢得啊？我起呢幅咁核突嘅嘢啊？你覺得你即係當嗰嚿嘢呢個係個叫核突啊？如果你當呢個係個門口啊？呢度啊？我呢幅大嘢，如果你覺得呢個係哇門口嘅話，你覺得入邊應該係咩嚟㗎？睇下先，我睇下入唔入到去先。咦，入到當然喎！好啊，好啊，好啊！如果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大門口，你覺得入邊係咩嚟㗎？可能會係咩嗰啲好似市政廳啊嗰啲比較 grand 少少嘅。好，我明白啦，哎呀，明白晒。點解會咁編排㗎？我應該唔使講下先。點解會咁編排㗎？嗯1、2、3、4。嘿，嘿，1、2、3，嘿，1、2、3，嘿。係有少少亂亂地呢個位。會點解啲水會去到嗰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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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就係 OK。先入落一格咁樣，入一格。哎呀！真係好開心，第一次入嚟呢啲 server。但係有少少習慣咗1.9之後就有啲難。都啱嘅，即係你呢啲咁高級嘅玩家。咩高級啊？係你唔買啫嘛。唔係咁你，我唔知。估計佢都係用正版㗎，係唔知係每日攞1蚊攞返嚟㗎，係咯。每日問人攞1蚊，攞嚿錢去買 Minecraft 佢係每日問我1蚊嗰個人嚟㗎嘛。係差唔多啦，呢啲人。
唔係呢個應該攞呢個。啊好啊，就係咁啊，我就係諗住咁。好靚呢個位，就係諗住咁啦。唉好。嘿，一、二、三，嘿，一、唔係喎，二、三，冇錯。嘿，誒咁樣嗰頭。呢度嘿，同埋嘿，呢度唔係一格嘅，呢度又漏咗一格。你嗰邊點啊？俾啲慢啦，你整嘢咁快。哇，好型喎！喂，你整嗰啲嘢。啊哇哇，咁唔怪之你整得唔到。唔緊要啊，慢工出細貨啊嘛。半個 plot 會係咁樣咯。應唔應該留低啲 sponge 喺度咧？咩？應唔應該擺低啲 sponge 喺度咧 sponge OK，不過佢遲啲有 update 個地面咧。咁所以你咪打走個所以 sponge 佢先咯。所以你應該要留翻。點樣打走？攞翻？唔係，因為佢遲啲就唔知 update 地面嘅嗰啲垃圾噶嘛。唔係 ground item 係指掟喺地上面嘅物品，你都啱嘅，係咯。所以佢唔會 remove block 噶嘛。佢又將我彈咗去唔知去邊，唔緊要，我 lock in 翻嚟先。嚇？佢將我掉翻去原本嗰個位。點樣叫原本嘅位？即係我開頭 spawn 嗰個位咯。咦？佢點解有冇話點解啊？冇喎。好 update 到啦。喂，竟然係咁啊！好，等我過翻嚟先。哇！OK，入緊嚟啦。好，翻嚟啦。卜卜卜有力嘅。卜卜卜。OK，好啦，順翻啲啦。呢邊應該唔使門。哇！喺隔離間屋，我去參觀下先。隔離邊度？係啊，我隔離啊，我隔離，即係你向住我個門口再飛遠啲嗰間屋啊。咦係喎，嗰邊有間屋喎。係啊，我入去睇下先。哇！好咦？多。你唔係入過去啦咩？呢間未入過。好靚啊！佢都起得。喂，轉身射個入水，哎！我試下先。但係泳池又唔係整得好好啦。呢個又爭少少啦。咁呢度裏邊咧？其實裏面就真係非常。咁多 pressure plate 嘅。係啊，但係冇用噶喎。咦？啲 pressure plate 唔會落去嘅咩？啲 pressure plate 唔會墮落去嘅咩？點解？冇墮落咩？鬼知啦。唔緊要啦，我哋起埋自己嗰份先啦。好啦，起咗半面啦。我起晒啲牆先。一定有排整嘅。呢邊，唉，算啦，呢邊我都封埋佢先，唔整咁多嘢啊，懶惰啊。係真係太多嘢啦，唔係嘅話，可能遲啲喺呢邊加少少嘅裝飾啦，唔好咁寡喎。好啦，我已經諗到點裝飾嘅。細個。
嗯，哇！咁樣又起到一嚿，咁樣又起到個邊緣出嚟啦。係啊。都係加少少嘢先。係喎，我有冇得用 Minecraft 㗎？ Minecraft，我好想我冇試喎，我試下先。我而家試下先。如果有得用咧，咁我就成個都好 perfect 㗎啦。我唔知有冇得啊？ Minecraft 唔得，唔得，但係浪費得可以擺 rail 咯唉，rail 得，Minecraft 唔得。 ，Rail，唉，咁啊有啲唔掂啦。咁有冇其他咧？例如船就唔好理啦，船就算啦，算我試下，我又試下先。係啊，唉呀，我諗都唔得啊。咦船得喎，咦船得喎，睇下先。咁你咪可以喺你嗰邊玩咯，架船。你嗰度咁多水，而且撞啲 spawn 咋，真係。而且咧你一格有水一格，你呢度揸粒係咪？揸粒水啊你？見到。你呢度一格水一格。哎呀，你入唔入到去架船度啊？我試下先。唔得。你行咗去架船前面啊！唔架船係我知啊，喺嗰度啊！我知我撳緊架船啊。咦？因為我見到你喺條走廊嗰度，但係你話你望住架船，但係我見到你行咗去走廊嗰度我而家喺走廊嗰邊啊。喎。嚇！但係架船仲喺呢度我知啊，我見到架船喺邊啊？我見到佢喺呢度喎，喺我下面喎，見到架船而家。喎。咁我擺啲水，佢又點啊？佢而家去咗我下面呢度，去咗我下面呢度。去咗條走廊度。出咗去？嗱呢？係出咗咁我去啊！點解我會見到佢喺呢度嘅？咁我幫我翻入去先啊！係你而家坐咗喺架船度啦。吓？攞嚟，但係我見到我喺唔同位置度喎。咦係喎，即係例如，我見到你喺邊度啊？你架船喺呢個位啊嘛，應該係咪？架船係咪飛咗出走廊喎。係我見到係啊，啱啊！我推翻。咁即係啱啱可能你嗰邊滴咗少少啩？唔緊要啦，我起雲先啊，起雲先啊都係。好啊。慢慢起啦，輕鬆啦。呢個 server 好多人喎，不過但係應該好似咩人都唔見嘅。梗係啦，因為啲人都起緊佢哋自己嘅嘢噶嘛。我求其 creative 喎。 TP 係咪 TPA 啊要嚇！ ？TP 唔知啊，唔緊要啦。咁剩呢兩邊牆。嚇！你 TP 唔到？唔係嘛，我唔需要 TP 咯，其實都應該唔需要。你翻少少裝飾先，唔好咁孤嘈，唔係真係好，即係淨係得呢一排咁樣有啲孤寒。唔係呢個